好，翻嚟第二節嘅近排睇啲咩？咁我哋就繼續講下嗰啲心靈暢銷書啦。另外兩本都係非常之出名，就係誰搬走我的奶酪啦，同埋富爸爸窮爸爸。咁我稍為喺上網揾咗個概括簡介先，我稍為講下先。咁啊，誰搬走我的奶酪就係又係美國作家98年嘅一本暢銷自助書籍啦。咁啊，用98年啊，我以為好耐添。哦，你以為仲耐啲啊？差唔多。我以為88年咁上下。我嘅印象中好似好耐咁解啫。係啊係啊，即係呢幾本好似我都係我哋青少年時期嘅，係啊，成日講嘅，即係成日推薦必睇咁樣齊啊嘛。係其實真係唔係咯，即係有係咪？你係咪啊？你覺唔覺得唔係啊？即係暢銷書咯，就係嗰個年代嘅暢銷咯。點講咧？嗱，佢暢銷書，佢呢啲暢銷書，我明白到佢點解成為暢銷書嘅，就係因為佢夠簡單咯。因為佢將一啲大道理佢講得超級簡單，用一啲好比較生動嘅方式講出嚟。我覺得係咁樣咯，即係佢嗰個年代就成為咗暢銷書。即係可能嗰陣時未有呢一類型嘅少啲呢一類型嘅書咯。不過交俾你講先，你講咗呢本書係講啲咩先？咁啊，誰搬走我的奶酪就係以寓言嘅故事方式啊，探討如何應對呢個生活、工作同埋環境嘅變化。咁個大故事咧就係一個迷宮入邊，咁啊有4個主角，咁啊2個小矮人，咁啊2隻老鼠，咁都喺度尋找芝士。咁啊呢個所謂奶酪或者芝士就象徵我哋生活嘅追求嘅嘢啦，譬如工作關係、金錢、健康、成功。咁個情節就係有一日佢哋習慣揾嘅芝士突然消失，咁4個主角就有唔同嘅變化同埋反應啦。咁樣係啊，好簡單啦，其實呢啲都係。但係佢嘅大道理就即係我都係 AI 或者係網上 search 啦。佢嘅大道理就係提醒大家芝士咧就唔會永遠喺原地嘅，要及時行動先可以找到新機會。係老土老牛。跟住富爸爸窮爸爸，另外一個美國作家啦，咁啊羅伯特清崎啊，97年嘅。會唔會係因為我唔記得，我唔係好熟呢個作家，佢係唔係即係嗰啲日裔嚟嘅？唔係日裔美國人嚟嘅，因為係啊，都係美國作家。係咪真名咧？咁我 search 下先，可能係喎，真喎。本書嘅時候真喎，真係有呢條友喎，真係出名嘅喎。係唔係即係得呢本書出名咯？係咪？係夠啦！一本書食10手食唔完啦佢。係咁好賣書黐線。佢仲有好多系列都係呢啲咯，但係後面嗰啲都係咯，唔係咁勁啦，係咯，都唔係一個所謂財經嘅教父咁樣嗰啲書啦。係咁啊！依本就唔係一本教你具體投資技巧嘅書。咁啊，由於呢個名啦，佢由依本書之後咧，就有一個咩窮人嘅思考啊，或者富人嘅思考啊，係啊，係。即係我諗而家喺我哋成日嘅 chit chat 啊，或者平時傾偈都會講，你啲窮人嘅思維啊嘛。係啦，貧窮限制咗我的想像。冇錯，講佢嘅背景就咩？童年有2個爸爸，咁啊窮爸爸就係親生父親，咁啊都係高等教育政府官員，但係財務上咧就掙扎，就強調呢個努力讀書，就揾好工作存錢。咁富爸爸咧就係一個企業家，咁啊教佢嘅就讓啲錢為你工作。哇！即係呢啲。其實 OK 嘅喎，呢啲道理，即係但係我哋而家融入咗生活，就覺得佢老土啦，可能讓錢為你工作，而唔係你為錢工作。係啊，冇錯，被動收入啊，被動收入係啊，話呢啲 terms 啊，就係啦。咁啊，包括分辨資產負債，咁啊，如何擺脫呢個老鼠賽跑咁樣。咁大概係咁啦，有咩諗法啊？冇啊，其實咧呢2本書我都睇過嘅，即係但係我都係比較早睇嘅。我諗大概都可能讀書之前，即係讀書嗰陣時咯，即係可能讀大學嗰陣時睇過咯，記得應該係。咁所以你問我印象咧，我就冇特別記得嘅。咁但係咧，我都記得咧，其實第一本咧，不如誰動了我的奶酪呢一啲咧，
係即係佢得意嘅地方，其實係揾咗，即係佢將啲角色設計成老鼠啊、小矮人啊，跟住又講啲嘢又即係好簡單啊，每一個片段都好簡單咁去講啲嘢咧，即係令到你好容易睇咯。我覺得咧，而家你咁傾翻咧，好似係一本俾成人嘅童書咁樣咯。有人講過啊，即係點解嗱？又扯少少遠少少啊，即係啲有少少牽涉到政治嘅話題啦，係嘛？但係我唔代表我嘅立場嘅，我冇乜立場嘅，係啦。咁咧就係話，譬如阿 Trump 啦、特朗普咁樣啦，之所以點解會咁容易去吸到啲 fans 咧，都同佢語言好有關係噶嘛。佢嘅語言咧，啲人話分析過咧，歷屆總統嚟講咧，可能用得最深嘅，可能就係奧巴馬呢一啲啦。奧巴馬呢啲咧，可能係一啲可能係高中生嘅用字，係啦，高中生知識分子用字嚟嘅。但係咧，可能阿 Trump 用緊嘅字眼咧，就係呢個可能3-4年級嘅用字嚟嘅啫，即係佢成日講 That's great 啊，或者係其他諸如此類，我話好正啊，諸如此類咁嘅字眼啊呢啲啊，係啊，即係呢啲好簡單啫嘛，即係你越簡單嘅用字咧，其實係越吸引到一批人去睇嘅，係啊，咁其實所以你見到呢兩本書咧，即係誰動你我的奶酪啦，同埋呢個窮爸爸富爸爸咧，其實都係用好簡單嘅方式去講一啲生活上嘅嘢，而嗰個年代咧係冇呢啲嘢嘅，因為嗰個年代咧可能係有一批財經書，有一批係講心靈類嘅書籍，咁但係咧佢又唔會用一啲咁簡單、咁卡通嘅方式去講出嚟咯，係啊，用一啲好大家都一聽會即刻明白嘅道理去講咯，咁所以佢哋係叫做飲咗頭啖湯，因為自此之後咧係勁多呢一類書走咗出嚟。咁我印象最深刻嘅當然就係窮爸爸富爸爸啦，因為我而家做咗爸爸啊嘛，咁我自己都會諗下，同埋我自己都有投資啊嘛，係啊，即係以前自己都有投資下咁樣啦，咁所以就會有啲深刻啲嘅感覺咯。我覺得窮爸爸與富爸爸咧，佢呢本書係個出發點係 OK 嘅，因為佢真係講到一啲你其實要喺呢個社會上面，你唔可以單單靠你嘅工作去維持你嘅生活，或者你維持你嘅財務嘅，因為你工作嘅話就永遠係受制於人哋。係啦，同埋咧，你會好保守，唔敢去投資啊，你就唔可以進一步去可以改善你嘅生活啊，等等嘅嘢咁樣。咁但係我覺得佢講出咗呢樣嘢，但係佢從來都冇講過一樣嘢，就係風險。係。佢冇講過風險呢樣嘢，我唔記得係咪好清楚啊。但係我印象之中，佢係即係佢冇講清楚嘅咩個風險，同埋風險係會導致啲乜嘢嘅。如果假設嚟講，因為嗱，我好簡單啫嘛，你係一個你用佢咁嘅講法，嗱做窮爸爸咧，就係嗰啲咧讀書揾嘢做嘅，跟住咧儲錢退休嘅，跟住係富爸爸咧就係咧努力啊，點樣揾錢啊，點樣做去投資嘅。咁我好簡單咁講啫嘛。如果你而家做投資嘅話，你好容易冇命嘅，因為而家嘅風險太大咯。呢個環境係，譬如你今日恒生指數都跌咗成1000點啦，係咪先？同埋呢幾年疫症嘅話咧，你個大上大落係好誇張嘅，即係嗰啲錢唔係咁容易揾到。係咯，即係唔好即係全副身家都係喺度炒咯。係啊，咁當然佢都有教你投資，即係佢有分嘅。你嘅現金流應該點樣？你嘅投資應該要點樣？你嗰個資產應該要點樣分配咁樣嘅？但係唔係都過得咁理性咧？因為佢哋呢啲書最大嘅問題，第一就係將每一個人都當成好理性啊嘛。即係佢會你好理性㗎，你知道幾時收手，幾時就應該投資，跟住然之後好理性地知道自己嘅資產應該點樣分配啊嘛。但係其實係人係冇咁理性啊嘛，係你永遠做唔到呢種咁嘅理性啊嘛。第二樣嘢就係佢冇話俾你知個大環境可以點樣變化啊嘛。90年代喺佢出呢本書嘅時候，正係成個世界嘅股市係一個非常繁榮嘅上升期啊嘛。係啊，一路要去到08年金融海嘯嗰一下係全部打翻晒落嚟啊嘛，有個好大嘅衝擊啊嘛，係一個。咁所以佢哋嗰陣時嘅話，淨係覺得話我只要投資就永遠有增長噶啦。咁拉長嚟睇係嘅，但係中間嗰一啲叫做波幅咧，係可以好大嘅。例如同埋近年香港啦，樓市啦跌咗5年啦，已經係啦。咁你拉長，你由60年代拉長到係咯2020幾年咁樣都係升緊。係啊，冇錯啊。2010幾年都係升緊。但係如果你2000年頭揸到而家，可能你就蝕咗咯喎，你就即係咁嘅意思咯，等於係啦，係啊，賺唔多咯。所以
係啊，所以佢就係冇講清楚，即係佢冇講到呢一樣嘢咯。咁佢全部都係一個好美好，畫咗一個好美好嘅餅喺度，就係啊。如果繁榮期係你係啱嘅，繁榮期你係中晒嘅，一定係啊。你係絕對正確嘅。但係一遇到咁嘅即係比較波幅比較大嘅時候啊，呢啲發生突然嘅黑天鵝事件嘅時候啊，咁基本上你係瀨晒嘢嘅喎，係啊。所以我覺得佢係可以做一個啟蒙讀物，即係你如果唔識咩叫做理財嘅，你第一本睇呢一本書，我覺得你係認識到一啲基本嘅概念咯，係啊。咁但係你真正自己操作嘅時候，你就唔可以用呢本書作為一個依據咯，係啊，咁樣咯，係。所以我覺得實際上其實即係佢理論上有用。簡單嚟講就係理論上有用，係啦，書本上係 OK 嘅，但係實際操作上係冇乜幫助咯。實際操作上係冇乜幫助咯，咁樣咯。咁當然啦，即係佢唔係教你具體操作啦。但係我覺得，我而家睇翻佢個理念係可以嘅，係譬如即係佢20幾30年之前已經講所謂被動收入啊，或者即係唔好淨係靠所謂打工咁樣賺錢啦，咁而家好多人都係 slasher 啦，咁樣都有幾份嘢咁樣咯，咁係正確嘅，係啊，唔係咁你以一個理念上嚟講，佢絕對係行先過人哋嘅，係好嘅，即係作為一本入門書係非常，我覺得係非常可取嘅，因為佢唔難啊嘛，好簡單啊嘛，全部啲好生動嘅比喻去講啊嘛，係啊，所以你係即使係嗰陣時，我連自己賺錢都未試過嘅時候，係啊，我覺得睇呢本書係覺得好正，佢畫咗個好大嘅大餅俾我，覺得哇！我以後賺咗錢點投資咁樣係啊，即係會咁樣咯，會係。咁啊，可以繼續講下個暢銷書籍表啦。咁啊，譬如有阿加莎啦，即係好出名嘅偵探小説啦，無人生還咁樣嗰啲啦。咁其他好多都係小説。係啊，因為我就咁睇咧，其實我第一本其實好震驚嘅，即係《Tale of Two Cities》咧，我覺得係一件即幾令我震驚嘅事嚟嘅，即係佢竟然係，我都覺得係。係啊，因為你成日講暢銷英國嘅或者係暢銷，佢冇計莎士比亞嘅，佢一啲當然冇計莎士比亞啦，係，但係譬如你會諗嘅，譬如你改編成電影嘅，即係以我香港人所知嘅話，譬如你《傲慢與偏見》啊呢啲啊，係咪先？即係真奧斯丁嗰啲啊，理智與感情啊呢一啲啊。又或者係俄國嘅，譬如War and Peace，即係戰爭與和平呢啲啊，感覺上你係會再出名啲，或者係更加多改編成電影啊嘛。而雙城記其實坦白嚟講，你近代以嚟係少改編成電影嘅喎，即係近呢10幾20年，我即係近呢幾十年啦，我印象中好似我唔記得，好似我真冇聽過一個好出名嘅改編嘅版本。有改編，但係譬如有改編嘅，但係唔係話咁多定係點樣？係，因為譬如近呢幾十年嘅話，你譬如《傲慢與偏見》都已經改編過2、3次咁樣，跟住《理智與感情》又係咁樣，跟住然之後《War and Peace》有電視版又咩咁樣，又電影版咁樣，咁所以嗰啲就會比較。你講呢樣嘢係其中一個推本書嘅初創嗰陣時咯。係冇錯。係咯，就會改編就會有一個效益啦。咁本身本書已經出名咗，我諗啲人都就咁會買。譬如小王子都唔會不斷改編卡通片咁樣，咁但係啲人都會不斷買俾小朋友睇，買俾情人睇咁樣，大家一齊睇。係。咁我見小王子你有冇睇過佢？小王子有冇睇過佢嘅動畫？即係日本版動畫我睇過。冇喎，我反而接觸小王子係睇日本版動畫先嘅。以前有一套好睇喎，嗰套。嗰個日本好舊啦，以前咪一批即係亞視咧，咪會做一批日本動畫咧，係啊，藍寶石王子咩星仔走天涯啊，係啦，藍寶石王子、星仔走天涯啊呢啲啊嘛，咩萬里尋親記啊，諸如此類啲咁樣啊嘛，跟住小王子就係其中一套咯，其中一套啦。我反而覺得奇就係譬如嗰啲伊索寓言啊，可能呢啲太古老啊，或者嗰啲啦，就係咯，嗰啲就冇啦。佢可能冇坑入去，我諗係啊，應該冇入去。因為佢話如果難統計銷量嘅就冇坑咯。
咁勁嗰啲最勁就係 J.K. 羅琳啦、哈利波特啦，即係近代啦。跟住另外一個你頭先講嘅就係達文西密碼啦，即係丹班啦、丹布朗呢兩個就係近代勁爆。係啊，丹布朗佢真係呢個作家嗱，其實咧丹布朗嘅書咧，我覺得睇一本係可以嘅，即係譬如睇一兩本係可以。譬如達文西密碼，我嗰陣時因為我就係睇達文西密碼啊嘛，我哋睇咗一開始嘅時候睇中文版當然係。咁係好快嘅睇得，我記得我真係用咗可能幾個鐘頭咋，佢本書應該都有幾百頁嘅，應該都有。我用咗幾個鐘頭睇晒已經係，因為佢好容易睇，好流暢成個故仔，亦都好引人入勝。因為佢講一啲係即係宗教嘅禁忌嘢啊嘛，咁同埋嗰啲係完全顛覆晒我自己對於宗教嘅一啲想像啊嗰啲咁樣，咁所以係覺得好正嘅係會。但係佢嗰個故事咧係真係好點啊？好套路 feel 啊，係啊，好套路啊，係啊。但係背後嗰啲好多所謂引用嗰啲就真係你可以當一本慢慢研究咁樣咯，當一本書咁樣慢慢研究，係好勁嘅，我都覺得好勁。但係故事就好過電影版少少，但係都係套路㗎啦。係電影版就拍得好差嘅。湯漢斯啊嘛係嘛？係啊，唔好咯。係啊，哦，你有冇睇啊？冇睇啊？我有，其實我有㗎。嗱，呢啲有啲又係衰嘅，又係即係呢啲咧，我真係唔係好記得喎。即係湯漢斯我睇過嘅，但我唔係好記得佢裡面嘅劇情係點啊。因為嗰個小説版太令我覺得勁啦，太令我覺得勁啦。係啊，尤其是佢去到佢係將嗰啲即係裡面嗰啲宗教符號咧，佢點樣玩法，點樣詮釋佢咧？你覺得哇，好新鮮，好吸引人啊！原來聖杯唔係指個即係隻杯嘅，係指嘢係啦個女人嘅咁樣。即係我覺得呢度劇透都唔緊要，可能大家已經睇過晒呢啲嘢，已經係或者可能引翻你睇翻本書。係啊，然之後最後哇，去到解開謎團嘅時候，我覺得哇，嗰嘢係好震撼咯，再好震撼嘅，真係會。再加埋嗰個年代咧，嗰個年代咁啱，可能係呢本書引起都未定嘅。嗰個年代咧咁啱啲聖經考古咧，嗰啲發掘咧，又係突然間又好多走出嚟啊嘛！咩猶大聖經啊，咩抹大拉瑪利亞嘅聖經啊，諸如此類啲咁嘅嘢啊，即係聖經有不同版本啊，跟住話聖經有不同嘅詮釋者啊，有唔同嘅即係耶穌有唔同嘅弟子，嗰啲弟子以往咧你唔當佢係嘅，其實佢哋先係真正嘅門徒嚟啊咁樣。anyway，即係呢啲咁嘅嘢咧走出嚟咧，令到成件事好豐富，即係就佢周邊都好豐富係會，咁你會更加想睇多啲咯，係啊。不過就坦白嚟講，正如我所講，佢個套路係一樣嘅，全部都係由一單兇殺案起，跟住然之後個主角嗰個符號學家、宗教符號學家就瞓瞓下覺，俾我電話嘈醒咗，永遠都係咁樣喎，都係。即係佢故事就寫得唔好咯，但係佢係好明顯好博學啊咁樣咯。佢有個感激，即係佢有研究團隊啊嘛，即係到佢呢啲咧，到佢呢啲級數嘅作者咧，其實即係佢自己本身有秘書啊、啲助理啦，咁。編輯咧都會幫佢揾好多資料嘅，係啊，編輯幫我揾咗資料嘅。同埋咧，西方嘅編輯我要講一樣嘢先。西方嘅編輯咧同香港嘅編輯咧有一個好大嘅唔同嘅，就係咩咧？基本上咧，香港嘅編輯咧，其實基本上係唔係點理本書嗰個內容嘅，係啦。基本上點樣講咧？即係嗱，西方嘅編輯咧，佢哋會咁樣嘅。佢會一開始就會一齊同你討論本書嚟緊要寫啲咩題目啦，係啦。可能你個作者冇靈感嘅，你又同編輯討論，編輯咧就或者係同你開會，就話俾你知嚟緊本書可以寫啲咩題目啦，跟住會俾參考資料俾你啦。然之後咧又會去同你傾下每一章節可能會點啊，有邊啲爆點啊，有邊啲可能要刪除佢啊，冇邊冇咁好啊咁樣啦。到最後嘅時候咧，個作者交本書過嚟咧。編輯係有好大嘅權力，佢可以將你改到面目全非嘅，係啊，即係所以咧，其實你而家睇到嘅一啲書籍嘅版本咧，同佢最初交俾編輯嘅手稿咧，係可以相差勁遠嘅，係可以。咁當然係佢未成名之前啦。係啊，但係當然佢成咗名嘅話，就會主要係協助為主。但係其實咁樣講，有好多嘅即係有啲作家同埋以前有一套電影咧係 Jude Law 做嘅，就係講 Jude Law 係一個美國作家嚟嘅，
跟住咧佢寫得好快，寫一大堆，一大箱嗰啲草稿啦，跟住交俾個作家去編啦咁樣，跟住作家咁啊，sorry，交咗編輯去編啦，個編輯係大刀闊斧咁，佢係咁幫你刪，係咁幫你刪咯，跟住重新有啲句子幫你重新組織過啊，片段重新組織過啊，咁樣組合埋，跟住先至砌埋一本可以讀得嘅書咯，叫做係。咁佢無論係佢成名之前或者係成名之後，個編輯都係會咁樣咯。係啊，所以有啲係可以係佢哋係去咁樣嘅，但係咧香港嘅編輯係唔同嘅。香港嘅編輯咧，第一樣嘢佢可能都會同你傾下嘅，但係佢唔會話俾咁多心機落去幫你話，我又要幫你揾資料啊，又要一齊同你每一次開會討論下呢一度應該咁寫，嗰一度應該咁寫啊，唔會咯，係啊，唔會咁樣做咯。同埋最後更加點樣咧？最後更加佢嚟到佢最多做一個校對嘅工作，係啦，佢唔會話刪咗你句子喎，係啊，香港嘅編輯係比較特別啲嘅。就係唔會去刪人哋嘅句子，唔會去改寫人哋嘅句子嘅，即係香港就會覺得咁樣係會尊重咯。但係亦都可以睇到，其實就係點樣講啊？即係編輯嗰個權力啊，同埋覺得自己係低於，我唔知係咪低於作者定點樣咧？就係會係唔敢去做呢啲咁嘅嘢咯。但係同西方就非常之唔同咯。係啊，所以會唔會？西方能夠，因為其實坦白嚟講啊，編輯之所以咁大權力，係因為編輯比較了解市場啊嘛。因為作者通常都係想寫自己中意嘅嘢啊嘛，佢未必係為咗讀者而寫啊嘛。咁但係編輯就要賺錢噶嘛，佢要為咗賣書而做編輯噶嘛，佢係要。咁所以其實佢會更加了解到個市場係要啲咩類型嘅嘢，咁佢更加知道應該係點樣去修改你本書咯。咁啊有陣事情唔問過你就去修改咯。咁而香港嘅話，好似啲編輯好似唔係好去諗呢樣嘢咯。啊，你嚟咗啊，咁咪照嚟咯。咁嚟咗之後，哦，你啲文同字順咪 OK 啦，咁咪照出咯，咁樣咯。係啊，但係你如果你咁聽嘅話，其實你會覺得邊個會好啲？即係如果你作為一個局外人，你咁樣聽嘅話，你覺得邊個會 OK 啲啊？你自己邊個接受啲啊？你咁睇都係即係頭先講啦，睇你出咗名未咯？咁你未出名嘅，咁你自然或者你冇方向嘅。咁你係想揾一個主導權多啲嘅編輯咯？咁你好有方向嘅，咁你咁就唔想俾人搞得太多噶啦。當然啲文字係，咁當然同好多其他藝術都一樣啊，係咯，係咯，係咯。我諗，不過我咁講出嚟都係想突然間等諗翻起啊，可以帶出下呢樣嘢啫，即係香港同西方嗰個。即係西方就同我哋成日睇嗰啲日本漫畫編輯一樣。漫畫編輯係啊，似日本漫畫編輯嘅，係啊，冇錯呢一個。再落去睇一睇，因為我都見到其實有一啲咧都幾得意，我覺得都估唔到佢咁前嘅。譬如蘇菲的世界咁樣，我都估唔到哇咁前喎，呢本書真係。因為其實呢本係幾得意，用書信體嚟講哲學嘅喎，呢本係。有冇睇過呢本書啊？聽過，有好多名都聽過，譬如咩天地一沙鷗啊，嗰啲都可能值唔值得睇翻？蔡珍珠啊，天地一沙鷗蔡珍珠啊，係。巴克喎，英文。因為我睇，因為我睇英文版，我唔知邊本係天地一沙鷗嘅啫，係啊，我冇見到，因為我睇個 list，我睇 list 係英文版嘅，我冇睇到嗰個名。但係我見到反而咧，我覺得神奇嘅係《紅樓夢》喎，《紅樓夢》竟然咁前喎，係啊，佢點樣計出嚟嘅？真係係喎，係咯，成1億喎，係啊，即係最漢語最多就係《紅樓夢》。但係其實我想坦白咁講，如果你話漢語印出嚟嘅，我又覺得唔止1億喎，即係你嘅印數啊，你嘅印數話咩？唔係漢語語言咯，係啊，我又覺得唔止喎，即係因為其實都印過好多本，即係印到好多版本啦咁樣。咁不過可能就真係1億都係一個真係大數目嚟嘅，咁樣都真係一個咁啊。又係咯，講人口基數啦，咁啊係咯，咁你。《紅樓夢》咁又譯咗，譬如英文版、日文版咁樣就加埋1億都係好合理。係。喂，但係咧而家咧，我覺得咧而家呢啲暢銷書咧，即係比起我以前咧，即係誇張咗好多叫做係。因為點講咧？嗱，我成日咧都有覺得有個矛盾嘅地方嘅，就係咧我哋成日話咧閱讀已死啊！啲人成日咁講嘅話，冇人買，即係成日聽到啦。喂，邊有人睇書㗎？邊有人買書㗎？連出版界都係咁樣講嘅，自己都好多人咁樣講嘅。但係咧，我睇到呢啲數字咧，即係嗰啲暢銷書嘅數字啊，
又真係好誇張喎。點解？我覺得誇張喺邊度咧？誇張嘅唔係話佢銷量咁簡單，係佢近呢十幾20年咧嗰個銷量嘅暴增啊！嗱咁講，以前咧我知道有啲書咧係好賣 sell 得嘅，譬如有啲譬如生命中不能承受的輕咁樣啦。咁喺我哋細個嗰個年代咧，佢已經賣咗好多本㗎啦，已經係可能賣咗成千幾萬本，已經係好犀利好犀利嘅已經係。但係而家講緊哈利波特呢一啲咧，係講緊係幾千萬本喎，係啊，係去到上億喎。我覺得呢啲其實都係可能係近呢啲都係近呢即係20幾年出嘅書啫嘛，都係啊。其實佢嘅銷量係暴增嘅喎，真係其實老實講。即係唔係話冇人睇書咯，不過可能嗰個點樣講啊？可能叫做咩啊 polarization， 我唔知中文係咩啊，即係可能兩邊就好勁，中間又好。係啊。你用呢樣嘢就譬如可能啲大型活動咧，譬如奧運，譬如世界盃，咁啊可能更加多人睇。嗰啲散嗰啲就唔係咯，即係因為大家都娛樂都係零散化。瑣碎化咁樣咯，都係中意睇體育噶嘛，但係港運會就唔會有人睇咯。如果睇奧運咯，即係唔睇體育覺得睇奧運我都係會。之前講幾本心理書啦，即係譬如《最後14堂星期2的課》咁樣，嗰啲就係可能每人都想買一本嘅趁墟咯。有人講喎，咁我都買一本開心下啦，咁樣嗰啲啊，有咁嘅趨勢啊。同埋咧，我喺呢個書單裏面咧見到咧有啲書，我真係唔敢想像排咁前嘅喎。即係呢個100 Years of Solitude， 即係呢一個即係百年孤寂啊！係啊！即係我估唔到咁遲喎。100 Años de Soledad， 即係西班牙文係咁讀啦咁樣。咁但我估唔到係哇排都成5000萬本喎。呢本書好坦白地講咧，嗱我自己中意嘅，即係。但係如果講加西亞馬爾克斯嘅書裏面咧，我最中意係愛在瘟疫蔓延時嘅，跟住就第二先至係呢一本嘅。但係咧，我其實覺得我自己覺得係好得意呢本書係，佢講一個大家族嘅6代人嘅故事啦咁樣。一開頭就係一個即係嗰陣時讀文學話一定要背嘅名句嚟嘅，就係許多年以後，當邦迪亞上校回想起他。面對當邦的亞上校面對行刑槍隊的時候，他會回想起爺爺帶他去看兵法的那個遙遠的日子啊嘛。即係我哋一定係背到好鬼加爛熟㗎啦呢句就係。咁呢一句啲人就係話佢因為佢一句裏面包含咗現在、過去與未來嘅時空啊嘛，係啦，就好犀利啊嘛。咁但係好多人都話睇唔落去嘅，係好多人都話難讀，太長，係長啊！喂，咁但係其實我覺得。佢嘅篇幅其實同呢一個達文西密碼差唔多嘅啫，係就算佢肯定冇 Harry Potter 咁長先 ，Harry Potter 就隨便一本都厚過佢好多，係啦。OK， 隨便一本都厚過好多，即係證明我冇睇晒啦。我覺得長，我未睇晒。咁你頭先講嘅譬如啫嘛，係咯，譬如你講嘅戰爭與和平或者鋼鐵是怎樣煉成的，我諗係因為俄語啊，咁啊。我諗佢呢個表唔暢銷榜，我諗係燒啦，都有一個要俾錢嘅嘢啦。咁俄語以前蘇聯就可能冇俾錢啦，喺英語世界冇咁勁啊，咁樣咯可能。哦，係啊，我見到佢都好後效，3600萬咯，係啊，戰爭與和平。係咯，即係冇我想象中咁多喎，真係講一句。如果你話，我覺得驚訝嘅就係人間失格咯。哦，睇下先喺邊度啊？喂，我轉翻去中文版睇下先，因為我唔知佢英文。人間失格1200萬。哇，咁犀利！係咯，我估你唔到喎，呢啲好頹廢嘅書，頹到爆。係咯。我日本本身都喺日本本身暢銷啦，跟住我覺得係可能喺中國呢邊華語地區咧，佢都有啲係啦，有啲加埋咁。係啊，華語地區好暢銷，西方我就唔清楚啦。但係華語咧，尤其是香港咧，基本上你讀文學咧都日本文學都會睇到呢本書咯，嗰幾本咯係，都係。係啊，但係所以你中唔中意係一回事，但係你會攞嚟睇咯，但係都係會。勁啊！因為太出名啦。係啊。但係反而我見唔到《挪威的森林》，我以為《挪威的森林》應該會再前啲，因為會好，因為人間失格都1200萬咯，《挪威的森林》應該會更加多啊！太文青啦，
係啊，羅啲新聞，喂，人間失格先仲文青喎，大佬。揾下先，可能有咧。係啊，羅啲新聞話晒都係個愛情故事啊，真係。太多性嘢。咁係嘅。其實村上春樹係咪真係咁紅咧？可能比我哋想象中冇咁紅。咁就我真係唔知喎，但係我可能我自己有偏見嘅，因為我自己中意啊嘛。係。咁我中意，咁我身邊嘅朋友啊，或者我睇到一啲譬如網上嘅 YouTube 啊，或者係一啲文學嘅一啲，咁然之後我睇鬼佬近呢10幾年咧，又係勁中意村上春樹嘅。係佢可能之前冇咁多人睇。但係近呢10幾年咧，佢可能而家佢都進入咗美國嗰種社會嘅狀態，因為所謂日本嗰種社會狀態，可能有體會到嗰啲咁嘅嘢。咁所以佢哋都好中意村上春樹嘅，都係會。咁所以比如我想象中應該要再前啲咯，冇可能人間失格會多佢咯。我覺得我唔認同呢樣嘢咯，我唔認同。冇話你唔認同嘅，市場係咁嘅。咁另外好多喂，有2本頹廢書都係啦，異鄉人同埋香水呢2本嘢係咯，都係賣得幾好啊，都13萬。香水我覺得純粹係即係佢夠變態，電影有關係啦，都係夠變態咯，係夠變態咯。喂，諗下將人體殺咗少女之後製成香水喎，大佬呢樣嘢，即係呢個 topic 都夠掂啊！真係講出嚟都，你都吸引你去睇一睇啊，唔係講笑。有好多名都未必熟啦，係睇有好多名聽過，但係冇睇過咯。係啊，咁有啲有嘅，譬如呢啲我都想推薦，真係好推薦嘅一本，我唔知香港人熟唔熟，就係《風之影》啊，《風之影》係啦，殺風嘅即係西班牙語嘅作家，係呢本真係我自己有一排好中意睇一啲點樣講啊，叫做流行或者係成長小説嗰一類型嘅嘢嘅。咁《風之影》係我自己睇過咁多本之中咧，就最精彩嘅故事，係啊，咁我十分之推薦啦。咁有一本咧，我十分之唔推薦嘅，我覺得係冒名頂替咗喺度，佢唔值咁多本嘅，我自己覺得係。但係好多人都覺得好正嘅，就係《追風箏的孩子》啦，就係。哦，係啦，有冇睇過呢本啊？有冇睇過？聽過。即係佢好簡單嘅，即係個故事就係話有2個阿富汗嘅人啦，咁樣即係阿富汗出世小孩子啦，咁佢受到一啲人欺凌嘅喺阿富汗嘅時候，後來咧就俾逃走去美國嗰度，咁喺美國生活啊，慢慢發跡成長啊。跟住佢本來仲有個朋友喺一齊喺阿富汗嗰度嘅，咁但係咧佢冇走到，咁然之後咧嗰個欺凌佢哋人咧長大咗之後咧，仲繼續欺凌呢個男仔咁樣，咁啊講呢個主角點樣翻去救翻呢個佢童年玩伴嘅故事咯，就係一個。咁我自己覺得係。我唔知，因為嗰陣時我可能有啲討厭大美國主義啦，係啊，佢呢本就好大嘅美國主義，真係係啦。咁但係佢故事一開頭寫得好好，無可否定係真係寫得好精彩嘅。咁但係佢最後面嗰度，我覺得係一個大美國英雄嘅一個故事咯。就講個男人可以翻到去，哇，同啲即係軍閥周旋啊，點樣去化險為夷拯救咗自己個好朋友啊，呢啲咧。都係突然間變得好虎膽龍威 feel 咯，係啦，咁所以我就唔係咁特別中意呢本書咯，我覺得比較差啲咯，我自己覺得係會係啊。好，咁啊，大概嚟到呢度先啦，咁啊，去到一個開首啦，我哋會講下係咪介紹下 podcast 嘅 channel，你仲想介紹下啲歷史？係啊，冇錯，其實咧其實咧都一直都想話揾一集咧，可能講一講香港歷史嘅一啲資源嘅推介咁樣嘅，即係譬如話有啲咩書啊，咁有啲咩 database 啊，有啲咩 podcast 或者 YouTube channel 啊，咁可以推介嘅。咁我當係開個頭先啦，叫做係睇下以後有機會可以真係可以埋到呢個坑去咁樣啦嚇。我近排咧睇開咧有2個叫做 YouTube channel 啊，佢係好值得推薦俾大家咁。因為佢哋係講香港史之餘咧，佢唔係好悶咁樣講香港史，即係唔會同你講1840年鴉片戰爭係點樣，跟住川備草約又點樣簽嘅，然之後鴉片戰爭打完跟住南京條約點樣簽嘅，然之後第一啲總督點樣管治香港嘅，即唔係呢啲好大路你喺教科書可能喺書本上面都會睇到嘅嘢咯，而係一啲
有少少獵奇 feel，但係咧又好抵死嘅，俾你睇到係香港本地一啲好 local 嘅文化，或者一啲好得意嘅事件啊咁樣嘅，係啦。咁我有兩個 channel 啦，一個咧就係叫做禪飛解密啦，禪就係嗰個禪宗嘅禪啦，飛行嘅飛啦，跟住解密啦咁樣啦。咁另外一個咧就叫做港識多史嘅，係啦。咁如果有留意開香港史嘅聽眾咧，其實可能都睇過呢兩個啦。咁如果冇嘅話咧，咁啊都不妨去睇下，因為佢哋兩個 channel 咧都個風格唔同嘅。但係咧都同樣係得意嘅。咁就佢咧講啲嘢咧就好得意啦，因為咧我睇佢咧本身咧都應該真係對香港嘅一啲舊資料咧有搜集同埋研究嘅，係啊，因為佢喺嗰啲自己嘅 channel 裏面有啲片裏面咧，佢會講運用翻或者剪翻好多以前嘅報紙啲頭條啊、標題啊咁出嚟嘅。跟住亦都會揾翻一啲舊檔案啊，可能會作為一個歷史資料嘅佐證咁樣嘅，同埋佢啲題目咧係好正嘅，係啊，係即係好吸引嘅。即係譬如有咩咧？譬如佢有講過一次話，原來70年代咧香港發生過咧幾百人集體被打劫嘅事件咯。係啊，點解咧？我真係完全未聽嗱。原來點樣咧？原來咧佢係話喺70年代嘅時候咧。即係有啲人係中意去行山噶嘛，咁但係嗰陣時咧個山咧都係比較僻啲偏啲嘅，咁嗰陣時咧有幾個飛仔嘅人啦，就喺簡直喺星期日多人行山嘅時候咧，就匿埋喺個草叢裏面。當一有人經過嘅時候咧，就攞出武器挾持佢哋，將佢哋帶去嗰個一個可能類似草原嘅地方咁樣啦，坐喺度，跟住咧劫完一批之後咧，又翻轉頭又劫過另外一批，又翻轉頭劫過另外一批。咁最後咧，劫咗成400人喺度嘅，係啊，400人坐晒喺個草地嗰度，排坐，跟住冇人夠膽反抗喎。其實400人洶湧而上嘅話咧，可能一齊得呢幾條友噶啦，但就係偏偏冇人敢反抗咯。最後咧，我唔記得係大致係點樣，可能有人咧就走甩咗，就可能急尿定係點樣啦，就走甩咗去報警，先至係叫做救翻呢啲人咯。咁最後係拉到嘅，但係原來話除咗呢幾百人之外咧。仲有一啲係零星啲，可能幾十個啊，或者係100個啊咁樣咧，都係時有發生嘅。而且並唔一定係嗰啲行山嘅，可能係一啲屋邨啊，係啊，屋邨都試過，屋邨又係咁樣喎。同樣地就係有個人有幾個人喺個 lift 門口度等啲人出 lift， 即係打劫佢。咁鬼許冠文嘅，即係果然許冠文啊！係啊，冇錯啊，果然呢啲係啊！即係呢啲都係反映生活啊！呢啲即係呢啲冇錯，佢就啱啊！哇，阿泰你講得中晒，因為佢嗰個 channel 裏面咧，佢就講咗就係話原來咧喺呢啲劫案發生之前咧，就係許冠文嗰一套叫做咩啊？係咪叫做最佳拍檔定係邊套咧？死咗突然間唔記得咗添，上咗啊！咁喺裏面咧就有一幕咧，就係話咧阿石堅帶住成班去打劫戲院嘅，係跟住就話咧。班人好多人咧就係模仿，咁嗰陣時咧都有雜誌啊、報紙記者啊去訪問過許冠文話：喂，你覺唔覺得佢哋係模仿啊？咁樣，咁許冠文就話：梗係唔係啦，即係其他，即係覺得唔係模仿啦咁樣。咁但係最終就係咁樣，有好多單發生咗，就係70年代。咁跟住點樣咧？跟住犀利啦！原來咧點解會有好市民獎咧？就係因為太多人打劫咯。係啊，佢話唔得，警察捉唔晒。佢就話：你俾我舉報嘅就頒個好市民獎俾你啦。原來係咁樣嘅，係啦，原來係70年代咁樣嚟嘅，係啊，即係我覺得呢個就好正啊！呢一個就真係唔講唔知啦，呢就咁佢裏面係 sorry 係咁我哋成日講，譬如香港文學係受呢個教育嘅忽視啦，香港歷史都當然一定都係啊，本地史冇錯。尤其是呢啲更加唔會講啦，你連大嘅歷史事件可能都唔係咁多講嘅時候，呢啲就更加唔會去講啦。呢啲係根本上係屬於係一啲比較庶民嘅歷史嚟嘅嘛。呢啲係，譬如佢會講下香港第一個百貨公司係點樣嘅，跟住然之後香港第一代嘅港姐係點樣嘅呢啲。咁我覺得呢啲其實就非常之正咯，即係如果你想了解香港嘅歷史啊同埋文化嘅話咧，我覺得
睇呢個 channel 咧，真係學到好多嘢咯。同埋最緊要係咩？最緊要我覺得佢係真係唔係齋吹水咯。因為佢每一個片咧，佢都剪咗啲報紙啲標題啊嗰啲出嚟嘅，即係證明佢同埋佢話佢自己去查啲檔案啊咁樣咧，我聽得出佢真係有查到嘅。係啊，同埋佢嘅講嘅嘢係有依據咯。咁佢一個人意見嘅嘢就係還佢個人意見啦，咁佢哋可以同意可以唔同意，但係喺事實上層面上面嘅話，咁佢係比較堅實嘅，係比較堅嘅，係啊，呢個係啊，同埋出片出得快，佢真係幾日出一條片，超多片，佢真係唔係講笑，係啦。咁另外一個咧就叫做港識多史啦，港識多史咧主辦人係邊個？其實我都唔知，但係咧呢一班應該係相對地係後生好多嘅。頭先禪飛嗰啲就係已經係講緊可能人到中年，就係比我哋更加大嘅啦，可能係50零歲嘅，聽把聲就似係咁樣。咁但係港識呢多史呢一批可能我諗20零30歲咁樣啦。咁港識多史就會比較學術多少少嘅，係啦。咁同埋佢講啲嘢就都會多係叫做貼近翻教科書裏邊嘅 topic 咯，即係譬如可能鴉片戰爭導火線啊呢啲啊，咁當然啦，佢會從另外一個角度去講咁樣啦。咁但係我覺得呢啲都係正嘅，所以佢香港嘅歷史嘅 channel 其實都唔少咯。咁所以亦都可以滿足到大家唔同嘅需求。你想睇學術啲嘅又有，你想去呢一個市井啲嘅亦都有咯。咁呢兩個 channel 都推薦嘅。咁我諗住睇下喺下一次我哋講香港史嘅時候，可以再介紹多啲，可以講多啲呢啲 channel 嘅嘢，同埋介紹下其他多啲嘅一啲資源俾大家去。如果有興趣可以睇下咁樣咯。咁我近排睇咗本就係叫《香港遺美》咯，就係係咯，講香港嘅留下來嘅藝術嘢或者手工嘢咁樣，係咯係遺下來嘅遺係嘛？係啊。咁啊，同埋我買咗本都係咩霓虹燈咁樣嘅書咁樣，我哋可以講。咁同埋口述歷史啦，我都好有興趣口述歷史嗰啲。咁我哋就開個坑啦，係咯。下次或者係有機會就講下啦，係。好啊，一定有機會嘅，希望補到啊！因為近排幫我哋做多啲功課先，係啦，做啲功課先，係啦。咁我就喺呢度講埋少少啦，就係香港遺美其中一樣嘢，我覺得幾特別嘅，就係譬如我哋嗰啲鋪咧、鐵閘咧、舊式嗰啲咧，你見到有啲閘咧係拉閘嚟噶嘛？係。跟住上面有啲花噶嘛，即係特別嘅花咁樣，特別刻入去啊嘛，係啊。咁佢原來講咧就係好似你講嘅年代，60、70年代就好多偷嘢啊、搶嘢咧。咁以前咧佢哋啲閘咧就係以前嘅公屋嗰款咧有窿嗰款拉閘嚟嘅，係啊。咁樣佢就好多人就伸手啊入去鋪頭度偷嘢啦，就唔得啦。咁香港人就有個改變啦，咁樣就好快啦，就係用嗰啲鐵皮啦，就係跟住就打造呢啲咁嘅拉閘咯，去防盜咯。跟住為咗美觀，就喺上面有啲黑花咁樣咯，就係咁樣演變嚟咯。並唔係好耐嘅，唔係100-200年嘅啦。原來係只不過係60、70年代嗰陣時先開始有呢啲咁嘅拉閘啊，係嗰啲糧油鋪啊、士多鋪啊咁樣咯。係啊，咁樣咯。咁呢啲都係香港歷史。好啊！都有趣。你講起呢樣嘢咧，喂，講多少少先，就係你講起60、70年代呢啲拉閘咧，唔係好耐歷史咧，得幾廿年歷史咧。你講起呢一個咧，我又諗起我之前睇咗咧，原來即係就係破掉呢樣嘢啊！破掉呢樣嘢，我哋以為係好耐歷史啦，即係以往不嬲打，即係可能道教，即係都有噶啦。道教係有呢個儀式嘅，但係將佢搬嚟喺葬禮上面搞嘅話咧，原來都係得幾廿年歷史嘅啫，都係。哦，OK。係啊，呢一個又係喺頭先嗰兩個 channel 裏面有其中一個 channel 有講過，咁我可以下一次再一齊講埋呢一個又可以。好啊，咁啊，好啊，就係咁咯。今日都好豐富啊。咁啊，感謝阿聰啦。咁我感謝我自己啦。多謝阿泰啦，多謝阿泰邀請我啦。係好啊，咁啊好啦，咁啊記住 like 啦 ，subscribe 下啦，咁樣咁 share 啦，咁係啦 share 啦，感謝觀眾啦，係啦。好啊，就咁啦，拜拜。好嘅，拜拜。